如果大家有喺日光拍開嘢都知道一塊 ND filter 係幾咁重要啦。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一講 ND filter 啦。咁好啦，我哋即刻開始 ，Let's go！ 咁乜嘢係 ND filter 咧 ？ND filter 咧就係一塊減光鏡。要理解佢咧，就大概係一塊太陽眼鏡擺喺個鏡頭上面咁樣啦。咁點解用 ND filter 咧 ？ND filter 就可以令你喺大光圈同埋 low shutter 嘅情況下，令佢冇咁爆光啦。咁大光圈就有多啲嘅景深啦。咁而 low shutter 咧就可以製造到更多嘅 motion blur 啊，就好似呢啲咁樣嘅動作模糊啦。咁有時你拍 S log 嗰陣會發現佢一開始 ISO 係要喺800以上嘅。咁呢塊 ND filter 就可以幫你喺日光嘅情況下拍咁高嘅 ISO 啦。咁我而家就拍一啲 ND filter 嘅 footage 俾大家睇先。咁好啦，即刻開始。咁我同 HMY 傾嗰陣咧，佢都有問我要唔要呢啲扭得嘅 ND filter 啦。咁呢啲扭得嘅 ND filter 咧就係專貨拍片人士設計嘅，就可以隨住佢嘅環境而調校佢嘅減光值啦。咁但係最後我都係揀翻呢啲 fixed 嘅 ND filter，就係普通一塊鏡片咁樣啦。咁點解我會 prefer fixed 嘅 ND filter 多過扭得嘅 ND filter 咧？咁而家市面上所有呢啲扭得嘅 ND filter 咧，不論邊間廠商出都好咧，佢都係有同樣一個問題嘅，就係扭到越深，佢有機會有一個 X 嘅暗角出嚟啦。咁所以個人 prefer 咧都係用翻呢啲 fixed 嘅 ND filter 咧，個 quality 係最好嘅。咁但係啊，普遍嘅 ND filter 咧都有個煩惱嘅，就係你每次裝上個鏡頭咧，要咁樣扭，跟住先至卡實就喺個鏡頭上面嘅。咁因為呢啲 fixed 嘅 ND filter 數值光暗係冇得變啦，變咗你要改相機入邊嘅 ISO 啊、快門先至可以校到佢嘅光暗啦。咁但係 HMY 呢個設計咧就好聰明啦，佢係整咗呢個磁石環喺度啊。咁你基本上只要一裝咗呢個磁石環咧，然後以後你每一塊 ND filter 咧都可以直接咁樣拍上去嘅，唔會跌出嚟添嘅，變咗 fix 嘅設計係方便咗好多咯。咁基本上以後拍片咧，我每次想用唔同嘅 ND filter 咧，我直接一拍上去就搞掂啦。咁變咗我全部嘢影出嚟咧都方便好多。咁為咗更加突顯 ND filter 喺日光嘅情況下，影到佢嘅景深同 motion blur 咧，咁今日咧就會配用 gimbal 嚟影人像嘅。今日請咗 Olga。好啦，我哋即刻開始啦。咁大家頭先喺一系列嘅片入邊都見到 ND filter 係點樣幫我哋喺日光嘅情況下拍攝啦。咁呢一種 ND filter 都唔係淨係 for 拍片用啦。咁當然好多人都會有唔同嘅 ND filter 專係 for 你去拍攝影相嘅。咁但係呢條片咧，即係最主要攞嚟講 ND filter 喺拍片嘅用處嘅啫。咁當然出面都有更多更高階嘅 ND filter 或者係類型俾你哋揀啦。咁唔知你哋又會點樣揀你嘅 ND filter 咧？
嚟到影片嘅最後呢，我好似讚咗好多 HMI 嘅嘢咁啦，但係呢，我都想講講我覺得可以改善嘅地方先，就係例如呢個圓形嘅 ND filter set 啦，咁佢暫時就配一塊 ND 8嘅 ND 64同埋 ND 1000嘅。咁呢個 ND 1000其實最主要係 for 啲攝影、影長部光影風景嘅相啦，咁好少會用到啊我拍片，咁所以變咗我建議可以加個 ND 32咯，咁變咗 ND 8同64中間會有個好少少嘅 range 可以 for 拍片人士用啦，咁因為 ND 32都經常會用到啊我拍片。咁另一個我覺得可以改善嘅地方呢，佢就係冇得單買呢個磁石環啦，咁就係呢個可以即刻吸上去嘅呢個磁石環啦。咁如果我可以買一個最大嘅磁石環同埋最大嘅 ND filter 咧，咁變咗我每一支鏡咧都可以直接裝個轉接環上去，咁變咗一換完鏡我又可以再即刻拍上去，一換完鏡又可以再即刻拍上去，咁變咗咧又係個通用性就方便好多啊！咁可惜就係佢冇得單買呢個磁石環啦。咁係啦，大致上條片就係咁啦。咁再次多謝 HMI 俾呢一 set ND filter 去影啦。咁市面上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唔同種類嘅 ND filter 去俾大家揀嘅。咁唔知你哋又會點揀呢？冇啦，我哋下條片見，拜拜。我哋今日嚟到赤柱啊！放咩鬆啊？好攰。喂，如果大家有拍開片嘅人都知道，日光嘅情況下用一塊 ND filter 係幾重要啦。咁今日咧，你唔好阻住我影啦，咁都唔叫阻。山坑咁多人，個個阻住你啊！點解你？話上次嗰段，行山嗰段 cut 咗幾多女觀眾？咁點解我會 prefer 用啲 fixed 嘅 ND filter 多過？好，嗱，跟住咧，我爆晒光。啱啊，裝翻上。碌，差唔多啊。好，然後碌翻。係，搞掂。同大家影相嘅，好啦，即刻開始 ，Let's go！ 有人話我出得尷尬，點啊？得，OK。俾你開場，俾你開場。唔係啊！